青少年創業培訓計劃已經踏入第9年，由2017年到而家已經服務超過4萬名嘅學生同埋750位老師，而當中我哋都見到好多唔同角色同我哋合作一齊成長嘅故事。今集我哋就邀請咗同我哋有多方面合作嚟自 V-Cycle 嘅 Eric 同我哋分享下佢嘅意見。喺呢個計劃入邊，參加同學要同埋佢哋嘅組員一齊透過設計思維去解決由 Eric 提出嘅回收問題，最後就要用電梯簡報向同學同埋老師去展示佢哋嘅解決方案。咁究竟今次嘅合作入邊 Eric 對我哋嘅計劃同埋同學又有啲咩意見呢？而家就等我哋一齊去片啦。好，我係 Eric， 我係V-Cycle 嘅創辦人，大家好。咁我知道 Eric 同我哋合作咗好多，去到學校入邊同同學仔分享一啲創業嘅故事啦。咁亦都今年開始咧，其實有同我哋合作緊一個 Step 2創新實驗室，就設計咗一個嘅主題俾同學仔去 tackle 一啲嘅問題咁樣。都想問下，究竟點解 Eric 會同我哋一齊咁樣合作啦？又或者其實有冇啲咩動力令到你係 keep 住做呢一個教育嘅活動嘅？咁我好開心、好高興、好榮幸啦，得到 Cocoon Foundation 嘅邀請啦，俾我可以有機會參與呢一個咁有意義嘅教育項目。喺 Step 1嘅過程當中咧，我就 share 我喺V-Cycle 嘅創業嘅里程啦，係點樣啦，遇到啲咩困難啦，遇到啲乜嘢好遇到特別嘅事情啦。咁喺 Step 2嗰度咧，好開心見到學生咧，將佢哋喺 Step 1我嘅 sharing 裏邊學到嘅嘢或者聽到嘅嘢咧 apply 喺佢哋嘅 project 嗰度嘅。咁我覺得呢件事係好有意義啦。咁唔單止係可以啟發到學生佢哋對環保或者循環經濟嘅理念同埋睇法同埋嘅創意啦，佢哋亦都可以將呢啲創意咧 apply 佢哋嘅 project 嗰度。咁最特別咧係喺Step 1分享嘅過程當中咧，咁我留意到學生咧問咗好多好好嘅問題啊。咁譬如係佢會問一啲關於將扶貧或者係幫助社會融入喺個 business 嘅角度嗰度嘅，咁我覺得呢啲問題咧係非常之好同埋非常之重要咯。咁亦都係同我哋 V-Cycle 一半嘅理念係非常之吻合啦，因為我哋係想透過一啲 commercial 嘅 project 咧，去幫助到一啲弱勢嘅社群咁樣嘅。第二題都想問下啊，其實頭先都有講到啲同學仔有做一啲 practical 一啲活動啦。咁今年我哋其實就同 V-Cycle 一齊去設計咗一個主題，俾啲同學仔去諗下究竟啲回收商可以點樣有啲創意嘅諗法。咁我都知道 Eric 其實收集咗睇咗唔少一啲嘅回收商啦。咁你覺得呢一啲有冇啲咩特別嘅設計咧？你特別印象深刻？有冇啲咩特別嘅potential 你見到係真係有嘅咁樣？咁我好高興啦，見到學生好有創意啦，設計咗好多好有味道嘅回收箱。咁過程當中咧，我見到學生唔係淨係諗個回收箱點樣收集廢物，佢哋會諗咧回收箱設計要美觀啦，佢可以收集數據啦，佢可以有其他嘅功能啦，譬如係有啲好得意嘅公仔去 encourage 多啲小朋友去做回收啦。咁亦都有啲同學咧係加咗一啲 chemistry 嘅元素喺裏邊咧，就係點樣可以將水樽裏面飲剩嘅水咧透過熱力去蒸化咗佢咧，等啲水樽咧係乾乾淨淨咧，俾我哋去回收嘅。咁我覺得呢件事係非常之有創意。學生咧唔係淨係諗令到呢個回收箱好用啲，佢會諗用家嘅 experience， 從多角度去諗呢件事咧，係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一件事嚟嘅。頭先都有講到同學仔設計咗好多好得意嘅回收箱啦。咁你覺得其實呢一個嘅咁樣嘅過程咧，對於培養同學仔嘅 soft skills 或者創業精神係有一個點樣嘅作用啊？喺呢啲活動當中咧，有好多嘢咧，學生可以學到啊。譬如一啲 soft skills 咁樣啦。咁譬如係佢哋點樣可以大家一齊合作去諗一件事，去 create 一個 solution 去 tackle 一啲 issues 咁樣啦。另外咧就係佢哋會攞到信心，喺個活動上面攞到信心啊，因為佢哋要 present 佢哋嘅 ideas 出嚟噶嘛。所以喺呢度咧，佢會學到一個 presentation skills， 同埋點樣去表達自己嘅諗法，好有自信地表達自己嘅諗法。咁呢啲 soft skill 咧，其實係喺一個 business world 咧係好實用嘅。咁最後一題就係你覺得一啲咁樣嘅教育活動啦，可以提供到一雙校合作嘅一個模式，係可以點樣幫到啲同學仔將課堂嘅知識轉化成一啲實際嘅一啲嘅社會影響力又好，有啲實際一啲嘅技能都好都得，係啦。咁呢啲咁樣嘅體驗咧，對於佢將來去到真係社會啦，究竟又有啲咩幫助咧？
咁喺呢啲活動嘅體驗咧，我覺得係可以幫助到學生咧去了解其實喺一個 real world 嘅 scenario 裏邊咧，一個 business 係點樣 run 嘅。咁透過唔同嘅創業家咧，佢哋嘅故事啦，同埋佢哋嘅創業家精神咧，學生喺佢哋身上咧可以學到好多嘢啦。譬如係可能從一個 marketing 嗰度，點樣可以將一件 product 有效地 market 俾唔同層面嘅人啦。第二咧就係點樣去將啲product 去銷售，或者一個 service 去銷售俾唔同層面嘅客人咁樣啦。其次咧就係呢一個活動嘅過程當中咧，點樣去 apply 佢學到嘅嘢咧，喺一個 real world 嘅 scenario 嗰度，我覺得呢幾點係好重要。多謝大家收睇呢一集。喺呢一集入邊，大家都聽到 B-Cycle 嘅 Eric 同我哋合作嘅經歷同埋意見。喺接住落嚟嘅集數入邊，我哋會繼續分享唔同人同我哋計劃合作嘅故事。如果你對我哋青少年創業培訓計劃有興趣嘅話，歡迎 follow 我哋嘅 IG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或者可以瀏覽我哋嘅網站㗎。我哋下集再見啦！